盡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見咗你唔好飲咁多㗎啦。我有女朋友㗎。我而家要追你 BB 喎。你識唔識得一個叫 Scarlett 嘅人 Scarlett。Auntie 去醫院檢查下穩陣啲啊。咁見點啊？冇嘢。阿師傅，哦，翻屋企啦嚇。哦，知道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。貴姓啊？唔使客氣，我姓范嘅，住喺隔離。冇乜特別嘢㗎啦。我其實搬走咗，冇喺度住啦。仔女有仔女嘅世界，係咪咁話？咁咪早啲休息。好。James， 點解你唔聽我電話嘅？入嚟先講。Auntie。唔阻你哋啦，我走先啦 ，Auntie 嚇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喺師傅度揾翻我媽咪。哦。我知你關心我媽咪，我知道我屋企嘅事，你翻去先，遲啲揾你。咁我走先啦。即係梁師傅有咗我，先同老豆結婚。即係老豆唔係我撐老豆。我一直唔想提，係唔想破壞你哋兩仔爺嘅感情。佢絕對係一個好爸爸。唔該，你答咗我先啦。
點算啊？你唔好咁，你聽我講先。真係唔關我事㗎。等我爸爸媽媽仲要嚟，好偉大！你嬲我同你老豆，我唔會怪你。上一代嘅不糊塗賬，唔想下一代去承受，所以冇話你知。你老豆都錯唔晒，佢對你阿媽係真嘅。不過呢一段婚姻一啲都唔容易，唯一冇後悔嘅就係生你落嚟。Sorry 啊。小姐啊，其實你想去邊嘅啦嚇？你頭先唔係收咗我500蚊嘅咩？我車過你㗎啦，記唔記得㗎？上次你仲唔記得帶銀包添？係咩？總之個標咧跳夠500蚊你就俾我落車啦嚇。唉，我唔係唔想做你生意，我接埋你支旗咧，仲可以提早交更添。啊，睇你個樣又唔係想遊車河咁喎。逆風的方向更適合飛翔。啊？你冇聽過呢首歌咩嚇？逆風的方向更適合飛翔。唉，我啲普通話咧係咁普通噶啦，我哋啲港豬咧係咁上緊噶啦。喂，唔該你睇住前面條路啦。哦，就算失望，不可以絕望，呢句唔會冇聽過啦啩？啊，有次有個客咧想去落馬洲，我啲同行咧嫌遠唔肯接呢支旗，咁我咪接咯嗬。啊，點知佢一上車咧就鬧爆香港，話咧香港的士服務差，買嘢咧又冇手機錢包，嗰日仲遊行啊，大塞車。我揸的士嘅啫嘛，可以點啫？如果我樣樣搞得掂啊，我做咗特首啦，嗬！唔該，前邊停低俾我啊！啊，未行夠500蚊喎。啊，小姐啊，出邊就黑掹掹，個海咩都冇，有咩好睇呢啊？記住，人間的波折，阻不了盼望。逆風的方向更適合飛翔啊嘛，又唔係冇道理嘅。啊，我以為你掛住諗嘢，冇聽過我講嘢添。你究竟係的士司機定係社工嚟㗎？誒，我學啲後生仔，crossover啫。誒，俾翻500蚊你，我免費送你翻屋企。吓？點解啊？你唔喺度住咧，你唔知㗎啦。香港地咧，日日都有人自殺，我唔想香港變成悲情城市。頭先你上車嗰陣咧，個樣真係好唔掂啊！我揸咗咁耐的士，唔多唔少都睇得出㗎。其實我算係香港人嚟㗎，身份證都攞埋，係爭在未到香港喺屋企咯。有屋企返，點會唔當呢度係屋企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一於送你返屋企。午夜12點，香島電台由何美鳳報道新聞。
由多個民間團體同政黨舉行嘅撐港大遊行，下午喺維園出發。遊行人士呼籲港人團結，共同捍衛香港嘅核心價值，打造香港成為一個公平、開放、包容、有質素、有國際視野嘅城市。沿途有唔少市民加入。大會表示有4萬人參與遊行，警方表示高峰時期有8000人。早晨，早晨，唔該晒。冇乜好唔該嘅。如果之前有啲嘢做過分咗，對唔住。本人徐樂怡謹以至誠、據實聲明及確認，本人所作之證供均屬真實及為事實之全部，並無虛言。證人，你嘅職業係乜嘢啊？我喺聖基恩小學教書。咁你同第一被告任子超係咩關係？佢喺聖基恩小學讀2年班嘅時候，我教過佢中文、常識同埋音樂。咁任子超係個點樣嘅學生啊？佢係一個好聰明嘅學生，佢年年級考第1，鋼琴公開賽佢攞過冠軍。所以佢都係一個好有天分嘅小朋友。咁畢業之後，你哋有冇聯絡？有，佢年年都寄聖誕卡俾我㗎，有時仲寫信俾我，話俾我聽佢近況。咩近況咧？佢話我知佢交唔到朋友，冇人明白佢，佢覺得好孤獨。咁有冇提到佢爸爸媽媽？有。佢屋企人對佢期望好高，尤其是佢媽媽試過測驗低過95分，佢就會受到體罰，而且仲唔俾飯佢食添。咁有冇提到佢爸爸？屋企都係佢媽媽壞晒事，所以佢爸爸好少出聲。我記得佢啱啱去外國讀書嗰陣時候，佢寫信話俾我聽，佢唔想再讀落去，佢想翻嚟香港揾嘢做，然後搬出嚟。有冇話點解咧？佢屋企壓力好大，而且喺嗰邊又俾人歧視。但係我勸佢幾辛苦都要讀埋落去。其實嗰時我咁樣講，可能都俾咗啲壓力佢。咁最終佢大學畢業出嚟做嘢，屋企人對佢有冇好咗咧？仲差咗，因為佢成日轉工。佢屋企睇佢唔起，話佢冇份工做得長。咁最後你收到嘅聖誕卡同埋佢嘅信係幾時？今年年頭，佢寫信話俾我知，佢已經冇再返工，因為同啲同事唔夾。佢唔知佢生存為咗乜，想死咗佢。你收到佢嘅信，你有咩反應？好擔心。我好擔心佢會做傻事，但係嗰排我腰有事，所以就將件事擺低咗。其實我好後悔，我好後悔冇去揾阿子超。如果唔係，唔會搞成咁。就你認識任子超，佢讀書叻啦，音樂天分又好高啦，屋企又對佢好大期望啦。咁佢自己有冇人生目標或者理想？啱啱去美國讀書嘅時候，佢係好想讀音樂系，但係屋企反對。細個時候就逼佢學琴，到佢真係中意音樂嘅時候，就嫌讀音樂揾唔到食。佢有冇話假如果讀完音樂想做啲乜嘢？有，佢想做音樂老師，佢想教啲有天分嘅小朋友音樂。一個咁簡單嘅願望，梗係唔可以成全佢啦。
阿 Sir，可唔可以同第一被告講兩句啊？志超，老師對你唔住，你唔好怪我，記住要俾心機做人，唔好放棄。喂 Daniel 啊，你咁中意音樂咧，係咪細個就俾阿媽逼出嚟？佢細個喺個肚入邊嘅時候，已經當咧嗰啲十二指腸係五線譜嚟。啲唔開心嘅嘢就唔好提啦。不過咧，做律師唔代表唔可以玩音樂嘅，都未至於要殺咗阿媽阿老豆咁嚴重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都好中意玩啲女仔嘢，好似毛公仔咁啊。我阿媽幾驚我大個嗰陣時會變基佬。阿 Charles 啊，你阿媽咧？咩啊？你阿媽有冇話想你大個做啲咩㗎？人人都有阿媽，唔通個個人都想有個阿媽咩？唔係啊，我係話你。你講夠未啫？喂，你睇下嗰邊有人傾到咧，阿媽都唔認得喎。啊，唔怪得知散庭之後又話唔食飯又食啦，正衰仔。喂，不如我哋而家靜靜雞行過去圍佢哋咯。咁樣出賣朋友嘅你，我走先。做乜嘢啫？佢呢排怪怪地咁嘅。算啦，喂，不如我哋散咯，翻去都夠鐘。走啦，忙。嚴唔嚴重？醫院方面話係食物中毒。姚大律師，第一被告咁嘅情況，你有冇嘢要補充？我都係開庭前5分鐘收到控方嘅通知，話我當事人入咗醫院。咁今日你嗰邊有冇人預備證供？冇。范大律師你嗰邊呢？法官閣下，有個證人龍康成會作供。好。龍先生，你嘅職業係乜嘢咧？小島電視台宣傳部主任。你同本案第2被告朱迪迪係咩關係？我哋係同事，而佢係做幕前嘅。我哋曾經拍過拖，但係分咗手。你認識嘅朱迪迪係個點樣嘅人咧？阿 Bell 佢係個好女仔嚟嘅，佢心地善良，對人又冇機心。我曾經打算咧同佢結婚嘅，但係收尾佢平一場之後，就變咗細路女咁樣，有陣時仲搞到我好猛。細路女到咩程度啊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佢不嬲都冇乜主見，但係病完之後連記性都冇埋，所有嘢都要重新適應、重新再學過咁樣，十足11個小學生。咁佢同同事同朋友嘅相處係點啊？佢冇乜朋友㗎，佢講過有個阿鬼嘅男仔，咁啊對好似阿妹咁樣，但係唔係我就唔知。呢個阿鬼嘅男仔你有冇見過？有，見過1、2次，不過覺得佢好似怪怪地咁樣，所以叫阿 Bell 唔好近佢咁多。阿 Bell 有冇聽你話？冇，反而有幾次我哋嗌交之後，佢仲走去揾阿鬼添。你點知嘅？阿 Bell 好得意㗎，佢唔識講大話㗎。佢每次揾完阿鬼之後，翻嚟都會同我講。咁阿 Bell 有冇同你提過阿鬼同佢講過啲乜嘢？有，阿鬼話我唔係好人喎，叫佢唔好黐埋我度。最終你同阿 Bell 係點解會分開？其實佢間唔中咧，阿 Bell 都會嚟我度過夜嘅。咁但係收尾有一日臨天光嘅時候，佢就唔見咗人，去咗報警。因咩事去報警咧？自從佢有病同埋識咗阿鬼之後，我發覺我哋嘅分歧越嚟越大。但我又唔想講分手。我本身學詠春嘅，我衝動又大脾氣，有時如果佢激嬲我就揾佢嚟做出氣袋。你意思係會喐手打佢？但我唔想啊！但我真係控制唔到。嗰日林天光，佢又去到警署
不過冇落到口供。之後單案就取消咗，我哋又冇再見。但係而家諗翻轉頭，你繼續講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我應該對佢好啲。如果我對佢好啲嘅話，佢就唔會黐埋喺鬼度，唔黐埋喺鬼度之後嘅事就唔會發生。你所講之後嘅事係指咩事？咩事？阿 Belle 份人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對佢好，關心佢，你叫佢做咩佢都會做。叫佢做乜嘢都得，包唔包括做違法嘅事？阿 Belle 根本同個10歲細路女冇分別嘅，當佢玩到創晒嘅時候，根本就唔識分咩違法，咩係唔違法。嗰條命都係我抱，如果對好啲就唔會有事。如果有機會放翻出嚟嘅話，就會想一生一世咁照顧佢。法官閣下，我哋啱啱收到警方嘅通知，第一被告任子超喺醫院病房自殺。而家搶救緊定係點？發現嘅時候已經證實死亡。師傅，仲未走嘅？跌得爛啦喎！而家冇咗阿鬼咧，會唔會對 D2 有利㗎？睇范大狀嘅走勢，佢而家主打一個 point， 就阿 Belle 由頭到尾都係俾阿鬼擺布。而家 D2 講乜都得㗎啦，阿鬼都死咗啦，俾著係我都咩都賴晒落去佢度。我同 Charles 估佢不甘寂寞，唔想咁咪坐一世監，索性玩大佢。其實佢不嬲都話想死㗎啦，喺審訊期間自殺身亡，夠晒大。係咪真係想玩大？得佢自己自知。要俾心機做人，唔好放棄。喂，你做咩？喂！阿水，咁啱嘅，啱啱同阿伯母食完飯。有個阿叔撬開把鎖偷煙，咁啱俾我見到。哎呀，把鎖我上次至換咗把新嘅啫喎。你呢隻平鎖啊，一剪就斷㗎啦。你換隻貴啲嗰隻嘛。是但啦，又冇咩俾人偷。你幾廿蚊一包煙都話冇，你自己唔係賺得多嘛？誒，咪當方便嗰啲阿叔唔使行入鋪頭買煙咯，冇咩事，坐車走啦。點解？三頭兩日又打交又打人，地方又污糟，老鼠曱甴通處走。誒，走咩啊？一場嚟到，過嚟坐低傾下偈先啦。其實咧，呢度附近環境都唔錯㗎。你咪睇呢度咁多老鼠曱甴啊！但係全部都驚人㗎，佢唔會搞你㗎。夜晚喺度瞓好好風添㗎。你話係咪啊，譚愛妹？風好唔好啊？其次啫，最緊要有班街坊睇住，冇咁驚啊嘛。係咧？你最近住邊頭啊？我住嗰度好細嘅，啱啱夠我自己一個人住。
香港地方個個都係咁細㗎啦，你啱啱出嚟做嘢，唔好咁大使啊！你俾我嗰啲錢咧，我儲翻埋啦。出嚟做咩？叫起手你要用咯，咁咪有得用咯。多餘，啲錢我俾你用，你就用啦。我要錢我揾唔到咩？你冇搞錯啊！呢個你阿媽嚟㗎，你咩態度啊？關你咩事咁多嘢講？你自己問下自己，你對上一次過嚟幾時啊？我諗我冇必要喺度同你解釋。你阿媽你都唔認，你五翼仔啊！講咩啊？兩個唔好老皮啦，兩個都叻仔，係我呢個跛婆唔識世界，兩個唔好嗌交嚇！我要講佢講晒，你自己諗下啦。走先。夜啦，翻屋企啦，聽朝你仲要翻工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喺檔口嗰度瞓？我有地方瞓㗎，岑姑娘同我揾咗笪地方㗎啦。遲啲我同你喺附近再租個地方。唔使咁麻煩。你聽下我講啦。執埋啲嘢，我同你翻去先。仲以為夜媽媽冇人落嚟，泳池就閂咗，哎呀，諗住落嚟出翻身汗啊嘛！我估你咧就擺 D2 上整人代自辯，我冇估錯。你俾我靜下啦！場官司你甩爛啫，我仲要打埋落去㗎。你唔好講到你個客自殺死，就係益咗我個客至得㗎。呢場官司令我諗起好多嘢。你嘅嘢我冇興趣知啊。如果同你有關咧，我最好懷念喺 U 嗰幾年，一齊落酒吧，一齊識女仔，同你住一個 hall，同你住一間房。咁都值得懷念啊！你唔係話我爭啲學到你自殺啫嘛？咁啊點啊？嗰陣年少無知，蝦蝦霸霸想增強自己自信心，咁你係斯文又唔出聲，唔恰你恰邊個？好心你啦，呢啲咁值得懷念嘅嘢留翻你自己啦。靚仔嗰陣，我啲安全感都冇，老豆老媽子閂埋門嗌交，以為我唔知，望住老豆俾阿媽恰，佢都唔出聲。你我做靚仔啊，我心理點會平衡啊？所以就要揾個人嚟恰，平衡翻你啲心理。好過斬我老豆老母10幾20碌啊，係咪啊？咁又係，好在當年俾你恰嗰個冇跳樓死啫。有少人冇膽識女仔，細佬有個資源筆啊！你又叻啦，去到今時今日仲越戰越勇啊！不過講真話，如果我再結婚嘅話咧，有埋小朋友咧，一定要個小朋友咧健健康康咁成長啊！你呢啲願景留翻第日同你個老婆講啦。如無意外咧，我老婆應該係 Ophelia。你諗清楚㗎啦。諗清楚邊樣嘢，再結婚啦，因為同 Ophelia 結婚啊！你話俾我聽。對唔住啊！去邊度玩啊，莫小姐？去探個朋友啫嘛。小姐啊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嬲我都話俾我聽啦，電話又唔接 ，message 又唔覆，擔心你啊！
你有冇向第一被告提議，與其我哋死，不如佢哋死？意思係殺咗第一被告任子超嘅父母。冇。你有冇份參與成個殺人計劃？冇。你有冇份幫手處理2名死者嘅屍體？冇。證明由始至終，第二被告不但知情，而且佢係有份參與整個殺人計劃。喺呢一件案，佢所扮演嘅角色同第一被告係不相伯仲。所以我喺呢度懇請咁多位陪審員裁定第二被告2項謀殺罪及1項非法處理屍體罪罪名成立。辯方律師，各位陪審員，整件案件無疑係一宗悲劇，一個大好家庭被滅門，一個資優嘅青年因為咁而自殺，一個心地善良嘅女仔，佢嘅命運就喺你哋手上。1個鐘啫喎，我印象中都冇見過咁快手嘅陪審員，肯定凶多吉少。唔使自己嚇自己㗎，咁快有結果係意味住有罪冇罪都無需爭議。樂觀啲。被告請你起立。陪審團，請問你哋係咪已經有裁決？法官閣下，係。Congrats， 佢甩咗2條 murders。有乜咁恭喜啊？而家唔使坐啊！話時話，我而家喺 California Tower 23樓。殉情啊？23樓夠高咩？原來失戀同生飛枝一樣，表面上冇乜嘢，其實痛到入心。生飛枝啫係嘛？喂，你喺度嘅，仲好出聲啊！唔止我，仲有佢哋。哇！唔係啲報紙賣出嚟啊，仲以為我啲法官好好啊！閒閒哋一個 SC 都揾得多過我哋高院大法官啦。阿 James 啊，家做法官揾得多錢啦。做咩啊？佢飲大咗啊？大家今日咧當佢嚟搭台得㗎啦。計我話人工都係其次啊！而家咁嘅環境，遇着啲敏感嘅案件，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。冇收到刀片咁嘅小禮物，算你好彩㗎啦。咁又冇，不過有一次個辯方律師兜好大個圈咁話我係白絲啫。話喺庭上面咁樣講。哦，咁佢又講得好有技巧喎。佢話單案咧交俾你審咧，我哋都好放心，除非你都係埋白絲啦。哇！佢真係兇你小心判案。我即時警告佢小心言辭咯。咁老實講，我做咗裁判官咁耐，又從來未試過收到電話打嚟教我點樣判案嘅。但外間又唔係咁睇啊！司法獨立咧，全球排名第8跌到第13，搞到個個咧要行出嚟解話。最低試過15。08年我做裁判官，我記得跟住嗰幾年都係排10幾，所以又唔需要大驚小怪嘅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！12個國際法律權威聯署批評你香港司法獨立出現咗問題。司法獨立又好，法治又好，都唔可以淨係靠法官嚟守龍門㗎。如果立法同執法係公平公正嘅話，咁做法院我哋好做好多。最緊要咧就請翻啲有質素嘅法官，
唔夠官審案啊！講咗唔夠法官好多年㗎啦，我都諗住做多幾年，嘗試申請做法官㗎。喂，啱晒喎，大把位喎，淨係裁判官爭成20幾個啦，加埋高等法院仲爭成40幾個㗎。其實今次個表妹單嘢令我諗咗好多嘢。單個判咗我先講啊，個裁決同埋判刑咧應該係冇乜爭議嘅。所以我同 Michael 講唔好再上訴啦。判2年對個表妹嚟講已經係好大嘅教訓。不過成單案提醒咗我，咁多罪案咁多慘劇發生係因為我哋太容易忽略身邊嘅人。你食咗飯未啊？有飯有餸喎。好啊。咦，報紙婆請多咗個人啊？我個仔嚟㗎，大律師啊！哦，咁叻啊！啊，生意好啊！有位先生買咗你喺度寄賣咗嘅小提琴啊，就係呢位啦。佢話唔想你冇咗個琴用，所以借住俾你用先。James 知道我哋冇事傾翻偈咧，一定嚇親。我話佢知我喺香港揸翻車啊，仲嚇親佢啊！Philip 過咗身之後，我一個人揸車，由東岸揸到西岸都係咁啦。好啦，以後我啊多咗個司機用啦。誒，楊太，覺得架車點樣啊？有冇興趣揸佢出去同你先生兜翻段風咁咧？我係尤小姐，佢唔係我先生，佢係我老細。咦，兜翻轉都好喎，橫掂我老細都好想考下我手車。仲唔開車？係，我手車得唔得啊？好得啊！誒，不如上山頂嘆個下午茶啦。好啊。Icy 啊，有人揾你啊！做咩咧？呢位東望台記者。講啊，有冇啲咩説話想同香港人講？香港係仍然有好多嘢值得我哋驕傲，所以大家要堅持落去，唔好放棄。就係因為呢一份堅持，所以你寧願放棄一段美好嘅姻緣。積了笑和淚，這小島走下去。獅子山中見證人群裏失散團聚，一家親親都有時矛盾，不必以敵人自居，同舟之情攜手走過崎嶇。少不免會疑慮，亦揮不捨下去。不朽香港到處是名居，心裏無懼。春風吹吹過世事上邊，
光景冷熱成霧水，同舟之情情牽準有根據。還有天地能前往，還有生命發光。騰躍於鬧市海港，愛在舊城窄巷。誰也經歷過迷惘，人間的波折阻不了盼望。騰進個上人眼光，人生不免崎嶇，難以絕無掛慮。騎士紅袖在獅子山下這共濟，拋棄區分求共對。還有天地能前。法庭係莊嚴，係體現法治嘅地方。法庭嘅莊嚴有必要受到保護。喺判刑時候話，面對年青人勇於表達佢哋嘅意見，法庭除咗會考慮佢哋嘅行為同埋佢哋所引起嘅結果之外，亦都應該要採取寬容嘅態度，嘗試去理解佢哋嘅行為。家庭以至社會，如果要和諧，唔可以下下都靠法庭去解決問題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互諒、互讓、互敬、互愛。最遺憾嘅係喺現今嘅家庭以至社會，正正係缺乏呢種包容同埋愛。鬧市開講，愛在舊城窄巷，誰也經歷過迷惘，人間的恩怨幾許已淡忘，只需口要我走咗作行，為你一直護航。